你真係傻閪啊！差佬到場啊，我咪撞我手埋牆咯。點解咁啊？睇上面有 CCTV 㗎。嚇？睇上面有 CCTV 㗎。喺呢度。遊戲啊！呢度。而且嚟咗有微型機遊戲呢度㗎，你自己撞我幫我諗呢度啊！嗱，企喺入邊咧，我唔敢同你講，靚女。唉，喺呢度，冇得玩啦！我見到好多。冇得玩啦！呢度 CCTV，我睇緊晒啦。喂，阿叔唔係流噶，同你玩咩呢樣嘢？傻閪！你真係傻閪！阿叔同你玩呢樣嘢啊！我點會唔企喺入邊啊？CCTV 喺度啊嘛，呢度有咩？我就做啦咪，話你都交我，如何啊？如何啊？啊？同我玩呢啲嘢，阿叔你嚟過你啦，傻閪嚟嘅。玩咯玩咯。我正點啊好。你報咗幾次？報咗幾次？得啊，報幾次報咗啦。嗰個唔睬我啫嘛。有冇繼續啊？繼續啊！我睇我屋企人擔心仆街，好啊好啊。煩撚，喂冇出，喂，人真心我能得出嚟一次咁樣，我想取先。人，喂，如果我聽日翻工咧，唔同你哋玩啦。算啦，你知唔知我係先真常客嚟㗎？嗯。青山警署啊，常客嚟㗎。唉，有冇 VIP 啊？有冇 VIP？ 唔好嘈啦。唔知。即係我俾個 like 你，人都係嗰句啦，冇受過教訓咧，真係唔會長大嘅。阿叔幾廿歲啊，受過教訓啊，我個仔都大過你啦，4位啊，我個仔大過你哋4位啊。係你當我衰仔，當我高上。報警啦！唔係咩嘅咩？喂，即係仆街。唔係好好玩㗎咋，唔係好好玩㗎咋。有料到啊？有嘅。可以個借俾我。有尿袋。尿袋啊！我要。唔係啊，冇啊，我俾咗你，我俾翻你啊。我尿啊！你邊個用晒尿袋？冇啊，我唔記得咗啊嘛。我是留嘅資料出去。我陳超過一報警，我可以反彈。我哋清醒狀態喎，係做過清醒。喂。我哋先要出去晨操。啊！好想翻屋企啊，好想瞓覺。喂，冇，我要打緊針。仆街！我要打緊針。唉。高病咗啊！哎呀，我心有病突發點算啊？用得冇。唉，唔好嘈啦！啲職權中嚟食得屎嘅。係我俾人打嘅。當青山常客咯。當青山常。陳浩南。你唔好講啊！好似犯咗。喂，陳浩南嚟嘅。細水犯咗走嚟嘅，心水清嘅，要自己水清，大啲，冇幾多，會好多識爆炸啦。唔係真心，七竅流血屌！喂，真心講，真心我啲捉埋牆，得個頭你嘢所有隻腳度高皮絲，佢就會幾點？啊你幾點啊？你自己睇我睇唔到啊？幾點啊？2:21啊，唔係47。47。OK 啊，慢慢嚟咯。唉，好奇怪。我有時間同你去。我冇時間啊！一陣翻唔到屋企俾人鬧。我真係俾人鬧啊！有